朝早咧你做錯事係咪？邊個叫你食嗰嚿叉燒㗎？人哋未講，爸爸未講，你食咗人哋個叉燒，係咪？知道啱唔啱？係咪做錯事？係咪？下次唔準嘅，知唔知道？斬啊斬得咁快，一認錯就你講 sorry 先，我 sorry 啊，媽媽，大聲啲，媽媽，媽媽，你講 sorry，大聲啲 ，sorry，sorry，大聲啲 ，sorry，你做錯事啦係咪？你再講一次，講清楚呢啲嘅，講清楚啲 ，sorry，one more，大聲啲 ，sorry，大聲啲 ，sorry，sorry，大聲啲，你唔係醜死怪，你食嗰時你又唔會係醜死怪，再講一次 ，sorry，one more，大聲啲。Sorry，one more，再講一次，因為爸爸嬲噶啦。Sorry，好啦，算啦呢次，下次乖乖知唔知道？OK。